場入邊慶祝生日啊嘛，同埋有咁多 fans 喺度嘛，好啦，咁許個願之後咧，咁吹蠟燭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我哋所有 fans 啦，同埋現場嘅朋友一齊講句 Happy Birthday 好唔好啊？準備1、2、3 Happy Birthday！ 生日快樂！真係上水廣場帶嚟無限驚喜。多謝講。多謝上水廣場啊！我借佢呢個地方，我俾鐘㗎，我陣間要嗰張單俾翻你嘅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，許個願之後吹蠟燭啦。吹咗蠟燭先，好遠啊！